係啦，捕捉啲得搬多少少喂，喂，唔好咁悲慘啊後邊。係啦，少少條 plan。我話周明隔離嗰個好似細頭咁樣啦，好凄慘嘅。好啊，留意住。以上有可能我淨係俾方便。即係我哋最早係我都有。好啦，我哋好似一架深圳嘅車一樣咧，會影一影同學嘅樣嘅，係啦，以免有沿途咁樣啦，係啦。影翻我。係啦，呢度影到啦，係啦。啊！喂，鏡頭呢？得唔得？你照唱得，照唱，快啲唱啊！快！教大家唱咩歌啊？好啊，綠石寫歌。你出毛巾都睇到啦。邊殺嘅？邊殺嘅啊？古巨基唱㗎。係啊。你唔想唱啊？左輪右你算啦。左輪右輪。好，預備。開始未啊？哦。左輪右黃啊！左輪右邊係啊？係啊。白傑都唱你。左輪右女。邊聲？左輪右女係咪？唔識唱。喂，快啲唱歌啊！咁話叫合唱先啦。係咪要掌聲啊？俾掌聲啊！全部都係要人哋拍手掌，跟住先肯行出嚟唱歌。我驚我印咗司機照佢啊！擔咗司機啊，經驗豐富係啊！我咧將唔使將個機打上後邊啦，你喺後邊幫我影，你幫我喺後邊影得㗎啦。放心啊！你先影啊！你先用我係嘛？係咪揸住部機咧？你影緊㗎而家。我套住隻手落去啦。喂，打埋嘅，加埋嘢啊！得，放開你另外一隻手嚟。係啊，點解啊？係啦。你話叫佢籌咗？fans 啊，搖旗吶喊啊！得，快唱歌，快唱歌。喂，鏡頭嘅。光子鏡。拍多幾個鐘頭。喂，俾啲掌聲啊！高鐵車高，唱啊！啱收幾個獎頭，繼續，走咯！有乜需要？點啦？高獎，快唱啊！喂，你食第？喂，等陣，你又唔知啊？地咗？不如送我隻飲歌。咩嗌唔出嗌啊？咪唱啦，求其有歌唱緊。嗌唔出頭啊嘛！你個飲歌係咩？I am 出頭。你個飲歌係咩？快啲唱。I am 出頭啊！唱咩歌啊？叫 I am 出頭。直冇歌唱㗎。呢個冇啊！好啦，你偷襲我首歌唔得㗎。好多人唔知喎。你個頭啊！你講影頭。我點解隻歌係未唱先？咁多條影你啊！我大個啲啦，唔係，掌聲鼓勵啊！嗱，我掌聲鼓勵。風陣上風。
喂，呢個係咪唱歌㗎？望住大家，望住鏡頭啊！喂，呢個係一人嘅，我係畫抽女仔嘅，鼓掌！梗係要啦，真係！我哋唱主要係最第一首歌結束啦。失去的只傷心，才明白離開的都這樣勇敢。領導繼續做，繼續做。我哋就歌手打橫嘅。打橫，呢啲係先開闊啫，明唔明啊？先開好啦，我哋紀念唱歌去唱，阿叫博士啦，我哋。我識唱喎。零㗎嘛，叫識唱10分先。會嚇你一跳，好重要。飛鴻與打開心的光澤，天路也高照。就無類似歡喜之天天帶着笑。喂，望鏡頭啊！好啊，即刻唱啦！唱埋呢首先啦，成日都唱晒。你話叫望鏡頭啊！頭小姐，唱首歌先啦。我哋三個一齊唱。我哋唱翻意思係好嘢。真係廢。梁子樂唱足球小將啦。好啊，好啊。我邊個識唱？世界好似波打。一邊擺票睇。你嗰啲又唔唱啦。嚇？我係啊，我唱。唱繼續嚟啦，又係。係。好難唱嘅呢個。你哋有啲人點歌？有。最新嗰首足球小將。嚇？係啊。係啊，好。李克勤啊。新嘅咩？有啊，李克勤唱嗰套。新嗰首啊！快啲啊！啲觀眾開始好攰啊，個影機。好攰啊！隻手，快啲啦！可以 stop 佢㗎。點解要？你唱啦！你咁 stop 係啦。唔想 stop 啊！浪費時間啊！佢哋。係啊，好辛苦喎你。最弊唔知 stop 喺邊咧？我細聲唱俾你嘅。咩歌話？咩啊？唔得。玻璃少女過嚟，拉食啊！係咯。哇！成日都睇我啊！好，打世界。請鼓掌。有鼓掌。繼續啦！留啦，係咪？鼓掌有鼓掌。你話叫快啲啊！唱歌啊！喂，你唱咁耐㗎？好啦，有冇呢位同學想唱歌嘅出嚟？加油！啱唔啱啊？我唱歌啦！